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Wing， 好多謝你返嚟探我。呢個禮拜呢，我就試咗一啲預先整好咗、急凍咗嘅，只要用返微波爐、多士爐或者焗爐整返熱嘅糕點。你哋一定要睇晒呢條片啊，因為最尾嗰幾樣啊，簡直唔可以錯過啊。So let's go。首先試嘅係瑪莎新出嘅兩款鹹嘅鬆餅，分別係芝士洋蔥同埋芝士西班牙腸。佢係 Dinky Q 小系列啊，所以全部都細細粒，而且呢一啖就可以食完噶啦。一盒裏邊呢有8粒，如果唔係急凍嘅話，用焗爐焗200度5分鐘就食得。呢兩款鹹嘅muffin呢都可以熱或者凍食嘅喎。咁睇個樣呢，兩款呢都好接近啊，除咗有一款呢係偏紅之外，咁都睇唔到太大嘅分別。我哋食咗芝士洋蔥嗰個先啦。芝士洋蔥嗰個成分呢就含有23% 嘅洋蔥同埋19% 嘅蛋啊。芝士呢就用咗擺放咗18至24個月嘅車打芝士，就含有15% 啦，同埋7% 嘅紅列斯芝士啊。呢個好似食緊 quiche 啊，即係嗰啲蛋餅呢，芝士味同蛋味都非常之濃郁，呢個幾好食。芝士加西班牙腸仔嗰個呢，都含有17% 嘅蛋、13% 嘅車打芝士、10% 嘅西班牙腸仔，咁同埋洋蔥嘅，咁所以其實兩個呢都好接近嘅嗰啲成分，但係呢，西班牙腸仔嗰個呢就有啲鹹味，咁就冇咁流，咁我哋呢都覺得呢熱食好食過凍食，同埋呢有西班牙腸仔嗰個呢好過冇西班牙腸仔嗰個嘅。佢寫自己係 muffin 就唔係 quiche 嘅，咁所以呢，佢係比 quiche 呢再軟綿綿一啲，冇咁實嘅。呢個鹹嘅 muffin 呢係擺明 party food， 要開心 share 嘅。如果自己一個食晒8個呢，係都幾流下嘅。佢仲有出另外2隻味嘅，咁所以如果大家一齊開心 share 呢，就應該唔錯噶。之後有 Spanakopita， 咁呢就係一個全牛油皮包住菠菜啦、feta cheese、菲塔乳酪芝士、parsley、歐芹同埋薄荷嘅，咁呢可以凍食或者熱食。Spanakopita 呢係希臘一種鹹嘅批，通常呢係作為前菜嘅。咁個鹹呢，除咗用 feta 同埋菠菜之外呢，其實呢傳統呢係用 herbs 嘅，就咁普通嘅一啲香料嘅而成嘅。但係今次瑪莎呢個呢，用咗薄荷啊，咁所以呢，就有少少唔同咗啦個味道。首先呢，瑪莎呢個呢，我初時見到 feta cheese 呢，我會覺得係嗰個 feta cheese 係主角啦嚇。咁但係其實呢，喺呢個派嗰度呢，係食唔到太多嘅芝士味嘅，主要呢都係菠菜同埋呢嗰個薄荷，嗰薄荷呢係做咗主角咯，即係你係好似食緊牙膏嘅，其實某程度上。裏邊菠菜啊、feta cheese 啊，所有嘢都已經打到爛一爛，好腍白白嘅都係咁但係即係都係嗰個薄荷呢係蓋過晒所有嘅味道，咁所以呢個呢就唔係太好食啦。除非呢，即係如果你口臭呢，跟住又揾唔到牙膏呢，咁可能買呢個一食呢，跟住你個口氣呢會即刻清新返嘅。之後就開始食甜品啦。首先有蘋果肉桂全麥窩夫，一盒有6個，不含奶類，放返入多士爐烘返佢就食得。Frigo 係一間由2個女仔開發嘅英國公司，因為佢哋覺得超市裏面賣嘅嘢呢，通常呢都係高糖啊，同埋唔係太健康，所以呢，佢哋想俾大家一個更健康嘅選擇，所以呢，就創立咗 Frigo 啦。超市裏面呢，通常都會淨係見到黃色嗰一隻原味嘅窩夫嘅啫，咁我而家見到Ocado呢有秋季版喎，咁所以就買嚟試下啦。呢盒窩夫呢都係急凍嘅，咁所以呢，平時呢要擺喺雪櫃嘅，擺入多士爐之後呢，佢可以做出外脆內軟嘅感覺嘅。佢出邊呢真係脆卜卜，咁而中間呢，佢係有加咗呢個，即係呢個秋季版呢係加咗呢個蘋果蓉啊，咁所以呢，佢就更加軟身喺中間。呢個肉桂味呢就唔係太多嘅，咁主要呢都係食蘋果嗰個味道啊，係跟嗰個蘋果蓉啦。咁而嗰個窩夫本身呢就冇乜甜味嘅。
因為佢係全麥窩夫啊，所以呢，食到好多纖維啊，好多麥嘅感覺啊，所以成件事呢好似健康咗。但係呢，不過好可惜呢，佢係仍然有 E number，因為佢想維持翻嗰個鬆軟嘅程度，所以佢係加咗 E number 嘅。咁所以呢個呢，就有少少美中不足啦。同埋呢，窩夫通常都係比較牛油味重噶嘛，咁呢個係冇嘅咯，係基本上係好似食緊一塊蘋果麵包嘅感覺嘅啫。所以呢，呢個就麻麻地咯，我覺得。之後為大家試嘅就係法國布里歐麵包，咁呢，佢就話呢係讀病耶嘅喎，病耶呢同冬甩呢好相似，不過呢就冇好似冬甩咁中間呢係冇窿嘅，不過兩個呢都係炸嘅。哇！呢個品牌呢係由一個女士喺法國北部街邊檔擺檔啊，擺到呢可以入屋嘅品牌啊！呢盒嘢呢來自法國嘅，咁今次我哋就試咗兩種味嘅，一種呢就係開心果，而另外一種呢就係可可加榛子味啊！呢個要放喺冰櫃度嘅，平時食嘅時候呢，食之前擺出嚟1個鐘去解凍呢就得噶啦。佢每一個呢都係好大大個嘅，咁而且佢個麵包呢係布里歐麵包啊 brioche 嘅麵包，咁所以其實呢，佢就冇冬甩咁鬆化嘅，其實係實啲嘅呢一個。首先試開心果味嗰一盒先啊，咁呢，你睇到啦，出邊呢，即係其實真係麵包嚟嘅，但係裏邊呢就係開心果醬，但係開心果呢係得3.8%，所以好少啊。所以冇乜開心果味，就似呢 custard 味多啲嘅。不過呢個呢係幾好食嘅。由於佢係解凍嘅，咁所以呢個麵包一啲都唔乾身。而朱古力榛子味嗰個呢，就係榛子味，好似食緊Nutella 嗰啲醬咁樣咯。咁啊呢個呢對於我嚟講呢就有啲甜啊。咁啊，但係呢都好食嘅呢個。開心果味嗰個稍勝嘅，不過呢就唔好當佢一個開心果麵包嚟買啊，因為佢真係欠缺開心果味。當佢一個 custard 包嚟買呢就幾好食嘅。之後呢就俾我發現咗一啲好好味嘅嘢啊！呢個呢都係來自法國嘅，咁呢就係佢都係用 brioche，即係都係嗰啲牛油麵包啦。咁呢但係佢就寫明呢係 French toast 啊，即係法式多士啦。一盒呢得2塊嘅啫，咁所以4.2磅呢係有啲貴嘅。咁而且呢，佢都係要擺喺冰櫃，咁食之前呢，就擺落微波爐度叮1分鐘之後就食得噶啦。咁呢一盒呢，佢就俾埋2包嘅焦糖醬，咁啊叮完之後呢，就撈上去嘅。首先呢，我就齋試咗個麵包先啦。叮完之後呢，竟然冇腍白白喎，出邊呢都係脆嘅喎，反而呢裏邊呢。係好似有啲蛋漿咁樣嘅嘢啦，哇！好呢樣嘢，我覺得係有啲驚訝，係幾好食嘅。麵包呢，除咗有少少甜之外呢，基本上係冇乜味嘅。咁所以我諗呢，或者可能我哋自己整都係得嘅，咁唔使嘥4.2磅啦。呢個呢係嗰個 size 呢係好細嘅，其實，但係個麵包嘅厚度呢都算厚嘅麵包嘅。咁啊，加咗焦糖醬之後呢，味道呢就更勝一籌嘅。個焦糖醬呢係成盒嘅靈魂啊，係好天然嘅焦糖味啊，即係冇人造，一啲人造嘅味都冇噶。呢個呢，唔知如果唔加焦糖醬呢，變咁樣2塊變成。真係做我哋嘅港式西多士呢，得唔得咧？呢個真係好快咯！如果買呢個嚟整，就唔使自己去搽麵包醬啦，然後炸咁樣咧。呢個係真係快好多啊！但係之後呢，俾我試一個仲正嘅版本啦，就係來自英國嘅 Griddle 嘅又係咁咧。呢個就平少少啦，比頭先法國嗰個。建議食法呢，就係氣炸啦、微波爐啦同埋 oven 嘅。呢個呢都係雪喺冰櫃嘅，咁都係唔使解凍嘅，咁拎出嚟呢，整翻熱佢就得噶啦。呢個比之前嗰個仲正，點解呢？因為佢真係浸淫咗喺蛋漿裏邊嘅。咁一盒裏邊呢就有4塊嘅，咁而且呢，每一塊呢都係厚切嘅麵包啊。咁呢個呢係冇任何嘅醬嘅，就咁呢個麵包嘅啫。
呢個呢，就係初時純粹用微波爐叮1分鐘嘅樣子啊，但係呢，即係有啲唔對路嘅，我覺得因為好似腍白白咁啊，個樣已經唔覺得太好食，但係好香啊！佢叮完之後呢，好似入咗麵包鋪嘅味道啊，好犀利啊！咁之後呢，我就將佢擺落多士爐就咁烘一烘佢呢，即刻脆口返啊！呢個嘢真係好好味啊！佢都係其實係牛油麵包嘅味道同埋少少糖味嘅。如果乜都唔搽呢，佢只係一塊厚嘅多士嘅啫。當我喺度研究緊呢個麵包嘅時候呢，你之後呢個鏡頭呢會有啲暈嘅，係因為呢，我係俾我隻貓呢襲擊緊嘅。你睇下佢，佢呢係好想我俾呢個麵包佢食啊！佢係一隻好中意食牛油酥皮嘅貓。呢個搽咗花生醬呢係非常之好食嘅，呢個呢我一定會再買啊！呢個星期同大家講住咁多先，未訂閱我 channel 嘅朋友，麻煩幫我訂閱一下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頻道，都可以 follow 埋我個 Facebook page 㗎，嗰度呢會多啲我生活上邊發生嘅事，同埋多啲貓貓嘅片段㗎。咁好啦，下星期再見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